時候幫我個女吹頭髮啦。咁點樣為之吹頭髮咧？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咁咧係咁樣 hold 住啦，跟住洗濕咗個頭咧，跟住就吹啦，喺頭頂向下吹啦，風筒風嘴咁樣咯，咁樣吹係啦，咁樣順住吹，跟住頭頂吹啦，接手啦，係啦。吹頭咧其實係揸住啲頭髮吹乾個髮根嘅，小朋友吹頭都係一樣嘅，冇乜分別。最主要係吹乾個頭皮，頭皮就係呢啲位嘅頭皮得要吹乾啦。我哋通常就會咁樣吹啦。手兩隻手要一齊碌啦，可以盡可能幫到佢咁樣樣，髮根啊、髮尾啊呢啲位置啦，盡可能 keep 住咁樣樣咯。最緊要頭皮呢啲位置要吹乾啦。啲咁凍嘅天氣咧，最適合咧就係吹頭髮啦。咁啊，吹頭髮都有啲技巧嘅喎，揸住啲頭髮咁樣吹喎。個過程係咁樣啦，難度就唔係好高嘅，大概3分鐘左右就吹完啦。乜嘢？OK， 聽到啦，聽到啦。哇 ，beautiful， 可以 beautiful， 耶！我哋呢度，我哋翻啦，耶！呢個 beautiful，好，可以 beautiful 係嘛？可以 beautiful。